睇嚟今次我又要俾媽媽佢鬧啦。你又係零雞蛋啊！你真係離譜噶，而且選擇題你求其撞都應該啱幾題啦，點會攞0分噶？咁有咩辦法喎？因為人係有擅長同唔擅長嘅嘢噶嘛。雖然係啫，但係大雄力。哥哥，你係咪太中佢呢？哆啦美。雖然我只不過係間中過下嚟，但係我都覺得哥哥你太中大雄啦，咁只會令佢更加懶散咋。你嘅職責係保姆機械人，一定要嚴厲啲啊！好，大雄，你唔可以因為唔擅長就完全唔努力㗎。你只要肯努力嘅話，你覺得我肯努力嘅話，係咁將來就可以犀利到參加到奧運會嗎？呢一層冇可能啊嘛！唉，有啦，要唔要試下用呢樣嘢啊？方正藥水，方正藥水，我冇聽過喎。係新產品啊！飲咗之後，就算嗰個人本身嘅性格幾圓滑寬鬆，都會變成做咩都方方正正，樣樣都有板有眼，要求好嚴格。呢件法寶係唔係好啱哥哥你呢？好啦，你要加油啊！多謝你啊！哆啦美講得啱啊！為咗大雄，我一定要變得嚴厲啲先得啊！好苦啊！四方形嘅哆啦 A 夢，起身啦！哆啦 A 夢，你做咩啊？我覺得你好似有少少唔同咗喎。我根本就冇嘢唔同。啲功課咧，得啦，瞓個晏覺先做啦。放學翻嚟就要即刻做功課，唔可以瞓晏覺。坐好啲，條腰伸直啊！資源筆已經用到掘晒，你要刨翻尖先可以用啊！舊擦膠太圓啦，唔可以再用，要換舊起角嘅新擦膠。好啦，限時係60分鐘，開始。有冇搞錯啊？得嗰60分鐘點做到啊？絕對做唔到。我做啦！而家仲有59分50秒，只要你超時1秒鐘，我就將你嘅功課量加倍。太知啦！仲有59分40秒。做完啦！啱啱好60分鐘。只要肯做就做得到噶啦！以後朝早6點就要起身，6點30秒至6點1分30秒要去廁所。喂，咪住先啊！係咪每日都要咁樣啊？咁梗係啦！哆啦 A 夢，大雄食下午茶啦。係咩嚟噶？呢啲嘢食得噶咩？有咩問題啊？我點可以食啲咁圓嘅嘢噶？係咁，我食埋你嗰份啦！變形電筒。我唔客氣啦。好，你兩個，你哋嘅眼鏡太過圓啦。跟住咧就要落少少鹽，少少即係幾多克啊？即係幾多克啊？我諗大約1克到啩。大約咁樣太含糊啦，仲話要落1斤砂糖，1斤即係幾大斤啊？真係太過求其啦！係咩嚟噶？漢堡扒啊？放心啦，味道應該唔會有變嘅。爸爸咧，佢今晚咁晏嘅，唔使等佢噶啦，我哋食先啦。我翻嚟啦！有冇人啊？我翻嚟啦！哆啦 A 夢，咁遲先翻嚟噶？公司5點半放工噶，6點半就應該翻到嚟噶啦。同課長去飲杯嘢，飲咗少少啫。飲咗少少，即係飲咗半杯啊，2/3杯。到底
底幾多啊？飲咩？飲咗幾多杯？食咗幾多嘢？全部講清楚啊！人輩先講啦。起身啦！起身啦！起身！二三四，三二三四，身體要成隻歌，手都要成隻歌。5、2、3、4、6、2、3、4。放假嘅日子，12點前係溫書嘅時間。我而家要去同附近嘅貓仔聚會下先。係咁好想行啊！唉，好攰啊！哥哥，情況點啊？大雄，你嘅睡相好差喎。哆啦美啊，哆啦 A 夢變得好奇怪啊！吓？佢塊面咧同身體都變成四方形，性格都變得好嚴厲，樣樣執到正。睇嚟方正藥水嘅效力過強啦，好彩過嚟睇下啫。咁而家應該點做啊？冇問題，只要飲咗呢一樽圓滑藥水就可以即刻復原噶啦。我哋分隊去搵哥哥啦。太過遠啦，全部要變成四方啦！哆啦 A 夢，唔可以咁樣啊！做乜嘢啊？唔會阻你好耐噶咋？嚟啊，你試下飲咗呢樽嘢啊，對你身體好有益噶。咁遠嘅嘢我係唔會飲噶。哆啦 A 夢。呢個銀包我好似喺邊度見過，係啦，係胖虎嘅銀包嚟呀。喂，小夫啊，你有冇喺附近地下見到銀包啊？係咪呢個啊？冇錯啦，係呢個啊，唔該晒。唔得，哆啦 A 夢啊！哆啦 A 夢，執到嘅嘢要交俾警察啦！全世界都要遵守呢個規則噶。但係呢個銀包係胖虎個喎。冇錯啊。無論係邊個嘅銀包都要咁做，拾遺不報就即係犯法，要叫警察嚟啊！小偷，有小偷啊！有小偷啊！有冇搞錯啊？我又唔係賊，點解要我去警局喎？我仲有事做，唔得閒噶。各位，你幫下忙啊！睇下。因為尋晚場雨令水位上升咗。求下你哋，快啲救下隻貓仔啊！哆啦 A 夢，唔可以，睇下嗰度啊！寫住禁止進入喎。大家都一定要遵守規則。但係隻貓仔俾水沖走噶啦！水位不斷上升緊啊！哆啦 A 夢，快啲用竹蜻蜓去救翻佢啦！唔可以啊！就算係飛，都一樣唔可以入去禁止進入嘅地方噶。算罷啦，求佢都係冇用噶啦，我去啦。話咗唔得就唔得，行開啊！唔得啊，危險啊，唔得啊！再唔快啲，隻貓仔就會。哆啦 A 夢，要守規矩嘅。點解哆啦 A 夢你會變到見死不救噶？咁樣根本就唔係我識嘅哆啦 A 夢。哆啦 A 夢，好，去啦！得啊，要守規矩啊！哆啦 A 夢，要加油啊！而家唔係講咩規矩嘅時候啊！但係啊，哆啦 A 夢，哆啦 A 夢，點算啊？犯咗規啊！哆啦 A 夢，哆啦 A 夢佢。再係咁落去會好危險噶！大雄啊，快啲俾樽圓滑藥水佢飲啦！
㗎！哇！哆啦 A 夢，大雄啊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哥哥，情況點啊？圓溜溜，原來藥水嘅效力似乎太過強啦。你打算點啊，哥哥？咁樣咪幾好，可以圓滿收場。